自從我有一次自己係親身去睇到一條小鯨鯊俾漁民咧係所有嘅鰭切去晒，咁但係佢就好無助咁樣俾水流推到上岸。咁我哋成班香港嘅潛水員都好想幫佢，但係又幫唔到。即係我問我自己，我搞咗環境咁耐，但係遇到一個我真係要幫嘅時候，我就幫唔到。我覺得我好冇用。我唔食魚翅。咁而且殺魚翅，我睇唔到對海洋有乜幫助。我見到嘅情況就係佢係生勾勾，成條鯊魚上咗嚟就咁切咗個魚翅，然之後劈翻落海。咁嗰次係我第一次見到咁嘅情況，我覺得我而家話俾你聽，我係一個中國人，你係唔應該做啲咁殘忍嘅嘢。殺魚翅嘅手法係好殘忍嘅，對呢個其實違反咗中國嘅一個傳統價值。呢啲文化係幾百年、成千年以前開始嘅。其實隻魚翅唔會俾到面你，其實可能係代表係一種幾冇品味嘅行為嚟嘅。咁如果我點樣教我嘅小朋友咧？係嘛？作為一個世界公民啊，責任啊，對社會責任。如果我繼續食而我去教佢，咁我咪同佢矛盾咯。因為我哋人類嘅生存嘅健康唔係靠魚翅嘅。點解我哋要為咗我哋一啲不必要嘅慾望而去剝奪咗佢哋生存嘅權利呢？而且我哋係大量咁剝奪，我哋唔係剝奪一兩條喎。當我發現我們吃魚翅這個所謂的傳統，就是對海洋嘅生態造成嘅影響。咁所以我唔想再做其中一個令到佢會絕種嘅一份子。咁其實我哋現代人咧喺即係 consume 消費呢個城市呢個地球咧，已經即係大地之母咧，已經俾佢即係搞到5、6、7傷啦。咁實際上其實我哋已經日積月累之下咧，其實我哋地球嗰個俾到我哋嘅生活質素咧，已經係越嚟越差噶啦。咁我都希望佢哋可以考慮下一啲長遠嘅利益。要對我哋嘅環境友善，對我哋嘅環境負責任，對我哋嘅地球咧，我哋要持續去用我哋嘅資源。我哋下一代係需要呢一種嘅新嘅概念去生活咯。咁點解我哋要做一樣咁嘅嘢，令到我哋嘅後代有威脅我哋嘅後代咧？那然後呢？我們最後受害的是我們自己，我們的下一代。咁但係其實最近呢1-2年，我見到大家嘅態度都開始轉變啦，亦都開始會多咗人都會決定係選擇唔食魚翅嘅。我身邊嘅人咧嘅態度，我覺得係有改變嘅。我哋嘅後生嘅一輩咧，知道我哋係真係要以身作則去唔食魚翅，係用後生嘅一輩嚟影響翻上一輩咯。尤其是喺香港呢幾年即係變得好快。我們自己每一個人都有責任。首先，我們自己別再吃。即係我哋做消費者，其實我哋有權 say yes or no。咁但係我就會以身作則啦，即係首先我同佢哋出去食嘢嘅時候，亦都唔會去食魚翅啦。我哋只要自己行咗一小步咧，咁我哋嘅家庭就會行咗一小步，跟住我哋嘅 community、我哋嘅社區、我哋嘅社會、我哋嘅國家，然後跟住我哋不同嘅地方，咁佢變成為一個全球嘅運動。咁我都好開心可以喺度講翻，即係我自己本身而家有 BB， 咁我好希望即係我 BB 出世嘅時候，佢再喺呢個地球上嘅時候，佢可以有鯊魚，佢可以見到鯊魚，佢可以知道呢個地球上面仲有鯊魚咯。我唔想因為我而家或者我哋呢代人不停咁樣去食，然之後我哋嘅下一代其實已經唔再知道鯊魚係乜，或者只可以喺即係書本上睇一幅圖，就好似我哋而家睇翻恐龍咁我覺得個係好可悲。由自己去出發去保育呢一個世界，因為只有我哋先可以去重新去改變呢個世界。我承諾過，承諾食魚翅。我承諾唔再食魚翅。今生不食魚翅。同我一齊啦！同我一齊啊！同我一齊。同我一齊啊！